Here comes the Spider-Man。好屌少影評，今日講下呢個蜘蛛俠英雄重生嘅第二彈，因為今日星期六啦，就陪阿太太睇多次嘅時候呢，可能會睇得更加深入，即係讚嘅地方可能係更加確定更加讚啦，或者有啲呢係本身漏咗彈嘅，今次可以講下，因為有時個節奏好快嘅時候呢，有一啲位睇到覺得有啲問題，第一落到下一幕嘅時候就唔記得，我唔可以攞本簿仔出嚟記低㗎嘛。咁但係有時收集翻啲師兄一啲嘅反應或者感受咧，咦有啲位都值得講嘅喎。咁依家咧IMDB 嘅分數都差唔多嘅，即係 around 8分啦。影評人咧90或者91% 啦，觀眾滿意程度咧 Rotten Tomato 係98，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始終依家都係徘徊喺7.5至8分之間。咁我講解下點解啦。咁今次咧個影評就補完翻上一次嘅。嗱，如果讚嚟講咧，跟住再睇翻啲感情位咧，我都同意嘅師兄所講咧，就係同阿肥仔 friend 阿 Ned 咧嗰個感情戲咧就好過Zendaya 嗰個 MJ 嗰度㗎。咁佢似 MJ 不是比 MJ 啦。咁呢個我唔再講啦。咁但係個問題，因為 MJ 嗰度咧有太多對話，同埋 MJ 都係拒絕阿蜘蛛仔啫，不斷咁拒絕佢，咁就隱隱作痛咁解啦。咁但係阿 Ned 阿肥仔 Ned 嗰度咧透過係盡在不言中一齊係砌嗰個嘅Nego 啦，咁呢個好形象化。咁以前講下蜘蛛俠翻到間房諗住換衫，但係肥仔叻攞住個死亡星啊嘛，咁又成個死亡星跌咗落地。咁今次就係一齊砌個 X-Wing 咧，咁個形象都非常之出嘅嚇。咁最後就係一齊做翻嗰個手勢啦，即係老死先做到嗰個嘅手勢啦。咁呢個畫面説故事係非常非常之出嘅。咁講真，我第二次睇咧，Zendaya 嗰啲嘅感情戲我已經冇感覺啦，因為一早預知咗啊嘛。咁但係肥仔 friend 咧，第二次睇，仍然都係觸動我心嘅時候，好唔錯喎。又或者 Punisher 嗰度咧，即係喺病房去稱讚啊蜘蛛俠，話佢以前即係打過仗諸如此類啦，佢即係見得英雄事蹟夠多噶啦。但係今次咧，蜘蛛俠即係替 Jean Grey 擋子彈咧，亦都係深深咁感動 Punisher。咁 Punisher 嗰番説話咧，雖然今次 Punisher 有豬隊友嘅地方，咁呢個遲啲再解釋，但係仍然都係感動我嘅。所以感動我個位仍然照舊感動我咧，所以佢係讚嘅地方。譬如Auntie May， 即係最好就一而再而三嚇咁樣3次咁嘅重複嘅 magic number 啦。咁3次咧就係一個心靈裏邊咧同阿 Spider-Man 一個對話啦，或者最後咧同阿 Jean Grey 對話咧，嗰度都覺得係唔錯嘅嚇。都令我真係有啲隱隱痛，或者少少眼泛淚光啊，未至於流淚啦。咁所以有時好電影咧，就係有啲位可以感動到你。咁雖然 Auntie May 嘅死咧本身係有 bugs 嘅，咁我上一次有講，咁但係始終係感動位，呢個都係稱讚嘅地方嚟嘅。同埋個節奏咧，點解係好咧？以前到好都係有啲位咧，就算有 bugs 或者有啲沙石都好快落到去下一幕都冇問題。譬如話喺開頭嗰半個鐘咧，我上一次有講到嘅，但係今次特別留意係咩咧？佢強調咗蜘蛛俠嘅孤獨，但係同一時間咧又係畫面説故事。佢點樣強調佢孤獨咧？就睇到Spider-Man 嘅 Tom Holland 所飾演嘅 Spider-Man 嘅 Look IG 就係咁睇翻MJ 啦，同埋肥仔叻佢哋嗰啲 IG updates， 其實即係1分鐘嘅裏邊代表1年嘅啦，嗰度已經咁好快就由 Year One 已經係 Year 3交 project 啦，咁係咁碌佢哋 IG 咯，自己去買花啦。搭火車啦、掃墓啦，咁自己一個人去進行科研等等啦。咁好多時候佢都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咧，但個畫面咧透過佢嘅行動表達佢嘅孤單咧，我覺得係 perfect 同埋節奏好快嘅。仲有就算咧佢有好多工具人都好啦，其實佢係致敬咧好多漫畫畫面嘅嚇，即係打低咗嗰個叫 Toon Face。諸如此類或者手合會咁樣一幕好快嘅，咁但係其實佢嗰度係不斷咁致敬一啲經典嘅漫畫封面嘅，咁所以個節奏快嘅時候咧，有啲時候佢有啲問題咧，都好快咁樣落咗過咗啦，咁大家唔係好講，咁呢個都係一個好聰明嘅手法嚟嘅，亦都迎合呢一代咧最緊要節奏夠快。另一方面咧，我今次再睇我都覺得佢嘅反轉位唔係太多，咁但係都係實在都叫反轉嘅。即係譬如你話Jean Grey 嗰個咁計咧，點解即係我哋雖然話佢就其實抄翻 X-Men 嗰條系列嗰條線，即係 Jean Grey 步走咁樣。同埋我頭先講咗，因為個節奏咧係爽快嘅時候咧，所以有時有啲沙石有啲 bugs 咧，因為節奏快啊嘛，咁你就冇停留咗啲問題，好快落到下一幕咧就唔係好記得。咁譬如話
Jean Grey 暴走咁計咧嚇，咁其實呢一個嘅故事呢個橋段嘅玩法係好多次噶啦，重複咗喺 X-Men 嘅系列裏邊，即係由第一代裏邊咧 Jean Grey 第3集暴走啦，殺咗佢自己嘅老公 Cyclops 啦，雷射眼殺咗 Professor X 等等。咁到第二個嘅 Jean Grey， 咁我當嗰個係第一個嘅 reboot， 就係講緊前傳，咁話係 Dark Phoenix 嚇黑鳳凰又係暴走嘅又係。咁所以今次咧第3個 Jean Grey 嘅時候咧，又係咁樣暴走。咁同埋咧，去玩嗰個就好似係力場咁樣啦，成班人唔走得停咗喺度。咁嗰個其實喺Wanda and Vision and Wanda 啦電視劇嗰度都有嘅。咁但係咧，就算呢啲畫面或者故事似曾相識或者重複咗都好咧，因為同一時間節奏快啊，佢同步就係佢發現咗個真相咧，原來家姐死咗，即係個 Freemax 原來就係個冷氣槽嗰個位嚟嘅啫，嗰個名嚟嘅。同一時間又俾人哋不斷實驗啦，將佢嘅潛能咧提升，然後再暴走啦，然後再控制埋所有人，控制埋手合會對付嘅 Spider-Man 咧。所以同一時間咧結合咗唔同嘅故事線嘅時候咧，我哋就唔覺得悶，覺得好豐富嚇。不過如果你真係停落嚟細心睇嘅時候咧，有好多位都係重複咗㗎。又或者係Hulk咁樣樣，上一集我又讚下Hulk，將佢還原翻咧，即係本身嗰個嘅Savage Hulk 或者 Rage Hulk 憤怒嘅Hulk啦。咁但係其實有師兄都提翻咧，即係呢個暴走嘅Hulk嘅橋段，其實玩咗好多次喎。我諗過其實又係喎，你諗下 Avengers 1、2阿Hulk時都暴走㗎啦。咁尤其是你去到2嘅時候咧，咁啊先有Hulkbuster去搞掂阿Hulk㗎嘛。咁然後你去到Captain America 4，咁咪有 Red Hulk 啦。咁所以暴走呢樣嘢咧時都見㗎啦。但係有時我就覺得咧，即係電影公司將阿Hulk咧寫到做小丑，或者先話寫到做小丑，我都覺得係嘅，將佢弱化得太緊要。所以今次咧，當我哋睇翻即係一個正常Hulk，一個即係暴露嘅Hulk咧，係我哋啲Hulk迷所想嚟嘅。但係都係嗰句啦，就係因為呢個題材又係 reboot 太多次咧，或者 loop 咗好多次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扣分地方。不過點解有時唔係咁覺咧？因為節奏好快。即係你估佢唔到嘅時候咧，佢就真係暴走啦咁但係佢係有一個明顯 bug 嘅。咁譬如話你睇翻 Endgame 嗰度咧，嗰個 Smart Hulk 咧，佢已經係 Dr. Banner 同個 Hulk 嘅二合為一。咁佢用個Hulk樣，但係戴眼鏡着翻衫噶嘛。咁佢同阿 Ant-Man 嗰班傾緊偈嘅時候，係咪覺得好奇怪咧？我着衫，因為不嬲佢暴露嘅時候咧，即係好憤怒啦 ，raging 嘅時候就爆衫。咁大家好冷靜咁坐喺度，着晒衫，西裝骨骨嘅，戴晒眼鏡。佢係冇任何裝置，係令自己咧都可以平緩咯，平和啊嘛。咁當佢同阿 She-Hulk 傾偈嘅時候，一樣佢冇帶任何裝置嘅。但係今次咧唔係好連氣，就係咧佢帶咗裝置，以至到個裝置俾阿 Jean Grey 破壞嘅時候咧，佢就真係發癲暴走啦。咁但係其實呢個設定冇需要嘅，因為如果你連翻氣嘅話咧，應該調翻轉就係講阿 Jean Grey 撩到佢爆炸。我覺得咁樣會更加合理咯。同埋啲師兄都彈嘅，其實阿Hulk都係出嗰度就冇啦嚇。當然你可以話喺大學裏面，即係同阿 Peter Parker， 佢唔知道 Peter Parker 啦，同佢有一番對話，係一啲學術討論咁樣樣。咁所以出都係好笑嘅。咁有好多位咧，都好多角色係淪為工具人嘅。咁我上次講咗啦，可能手合會啦，或者 Scorpion 啊，都唔需要點樣解釋，因為咧 Jean Grey 個心靈控制咧太強勁啦。不過今次俾到個心靈控制一個條件就係咧，佢要即係30尺內先至可以做到呢個 hopping， 呢個即係你當係靈魂附身或者人格附身咁樣樣啦。如果唔係咧，你遠過呢個30尺距離咧，佢就唔可以思想控制你啦。咁但係始終呢樣嘢太神嘅時候咧，就有啲屈機嘅。可能你畫面上係好睇嘅，因為太多唔同嘅角色一上身就同個蜘蛛俠打㗎啦嘛。咁但係咧，呢個設定可能有啲兒戲都未定嘅。咁所以有讚有彈啦嚇，同埋上一次漏咗讚一樣嘢就係阿成家班嗰個動作係唔錯嘅，其實睇落都有嗰個影子嘅，即係譬如一班手合會咁樣喺監獄嗰度係咁圍毆 Spider-Man 咧，係咁亂棍毆佢嗰啲咧，其實都似以前阿成龍咧係咁俾人打嘅時候咧嚇，即係當人打佢嘅時候，佢又唔會死㗎啦，佢繼續都打翻起身啦。咁依家都有少少嗰種影子嘅，但係咧，我覺得真係再睇都係精彩，就係咧你嗰個嘅格鬥啊、武打動作唔係只係維持喺地面啊嘛，因為蜘蛛俠你周圍飛㗎嘛，所以係 3D 立體啊，非常立體。如果你再加痛感啊、嗰種電擊啊、震撼嘅時候咧，變咗 4D 啦。咁呢個都係值得欣賞嘅地方。就算第二次睇，我都覺得動作好唔錯嘅。
有啲師兄就嫌咧動作唔夠，咁我就覺得兩面睇，我覺得都平衡得幾好嘅。咁睇下你欣唔欣賞嗰啲文戲啦。Look out, here comes the Spider-Man. 嗱，以下落嚟嘅時間咧就係專講咧，可能一啲嘅沙石啊，或者我冇講到嘅彈位，嗰啲係實質彈嘅，所以點解會變到可能係7.5？嚴格嚟講係值得睇，一定收貨，合格以上 above average， 但係咪真係去到好精彩咧？唔係，咁我一試下解釋下點解，就唔係雞蛋挑骨頭嘅嚇。第一就係咧，上次都漏講咗，師兄講得好嘅嚇。上次我就話咧，上一個影評就講到咧，今次個蜘蛛俠咧其實溝咗咧 X-Men 電影系列，即係 X-Men 電影系列裏邊咧就係可能軍方咧好想控制呢班嘅異能人嚇，呢班 mutants 想盡辦法控制佢哋，無論係用 mutants 打 mutants 啦，或者係抽取 mutants 嘅能力據為己有咁樣啦，即係好似東京食種嗰種咧。但係有啲師兄又睇到另一樣，我覺得都啱嘅喎，就係其實溝咗咧少少 DC 嘅 DC Batman 嗰個嘅 Gordon 局長設定，你諗下係咪？其實係喎，無端端今次咧有好多時候咧同緊一個嘅女警官咁樣咧，好多私下電話對話咧。咁我今次留意翻咧，可能佢有幾幕又係好快嘅。呢個女警官時都喺現場睇到 Spider-Man， 做得好好，幫我捉犯好，或者 Spider-Man 同佢講，嗰啲嘅犯罪檔案就喺個車尾箱啊，自己攞啦。哇，你幫我做埋我份工喎。咁好似講到佢哋已經好熟啦，以至到佢之後講電話好似好合理咁咯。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咧，係未必咁合理嘅。你 DC 嚟講咧，哥頓局長咧起碼有段情啊嘛，同阿 Batman 同阿 Bruce Wayne 細細個就救佢。細細個就幫佢，而至到大咗之後咧，佢都係互相嘅幫助。當然啦，哥頓局長唔知道 Bruce Wayne 就係 Batman 啦。咁但係之後約喺天台見，之後咧就話有一個共識，我開盞燈，寫個蝙蝠標誌喺天上咧，我就有求於你啦。咁 Batman 就會出現啦。咁呢一個咧慢慢變咗一個習慣嘅時候咧，佢哋嗰個關係逐步我哋睇到個由來，我哋睇到個發展。但係今次呢個嘅女警長咧，就其實有少少橫空插入嘅。同埋有啲係唔合理嘅，講真，你係咁講電話嘅時候咧，其實透過電話可以 check 到你喺邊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你真係咁信呢個女警官？我坦白講，我就唔係咁信佢嘅嚇。咁但係Spider-Man 咧，就應該都係僆仔嘅，咁太易信人。咁呢一個橫空插入嘅女哥頓局長嘅嗰個嘅角色咧，我係有啲保留啊。同埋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咧，佢個身形咧係有少少奇怪嘅。我懷疑可能佢係有少少侏儒嗰一種，唔係話歧視，但係我只係覺得咧，未必咁 match 一個女警官嗰個嘅形象嘅個情況有少少似咧，就係美隊4嘅時候咧，其中嗰個嘅所謂另一個嘅 Black Widow， 咁 Black Widow 係一個集團嚟㗎即係所有佢哋嘅女 agent 被訓練成為 Black Widow 都得嘅。咁但係美隊4嗰 Black Widow 個身材比例係好奇怪，今次呢個一樣。即係佢哋 DEI 個 equity 咧，就係話有公平嘅機會，有時公平到就係佢本身唔係適合演嗰個角色都要俾佢演。咁你會揾個啲侏儒去演哭㗎？你唔會㗎嘛咁但係現實就係有時啲人就係中意咧揾咗5'1"演一個嘅係正規希臘武士 Cylon 都得嘅，咁冇佢符啦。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少少彈哥頓呢個女好似女哥頓局長嘅警長咧，我覺得係橫空插入有啲奇怪啦。Spider-Man 咁信佢，我覺得好奇怪啦，同埋好怪我自己覺得唔係唔得嘅。同埋有啲師兄都覺得咧，今次好似即係將 Spider-Man 蝙蝠俠化都有少少嘅，又係唔使翻工啦，好有錢咁樣冇解釋啦。咁你咪第一代蜘蛛俠嗰度咧有解釋到好似漫畫咁樣交唔到租啊，即係俾個業主喺度催佢交租啊，好凄涼，呢啲都有噶嘛，短幾幕。咁但係今次啲就冇嘅，佢係純粹租一個倉房咁樣，有石棉嘅倉房，係好平租，咁你都要交租㗎。咁我又冇交代到啦。咁究竟係咪繼承咗 Iron Man 遺產？繼承咗啲，慢慢搣。咁如果你有少少呢種補完咧，我覺得個劇本咧會更加完整都未定㗎嚇。仲有咧呢個女哥頓局長啦，你容許我咁樣叫佢啦。咁有時都無可厚非加插呢個角色，因為 Spider-Man 太孤獨啦。咁但係如果你一個孤獨 L 嘅時候會好悶㗎嘛。咁你點都要俾一個角色有啲對話咧，就冇咁悶嘅。咁所以當佢有好多時候同一個女警官對話咧，我哋都覺得個節奏去得好快咯。
好忙啊！嗰個時候，個女警官又搭緊車，諸如此類。阿 Spiderman 又買緊花，各忙嘅時候咧，已經交代緊好多嘢。咁我哋就冇詳細去諗清楚佢哋之間個關係嗰個緣起喺邊度啦。因為個節奏好快啊嘛。咁你當我咧去專係揾一啲嘅沙石出嚟啦，你睇下自己覺得係唔係？另一個彈咧，一講到電話嗰樣嘢咧，咁今次要更加再講就係咧，其實 Spiderman 嗰個真身咧係好容易俾人哋揾到，冇可能揾唔到嘅。齋講電話，你一通電嘅時候咧，嗰個係警方嚟喎 ，trace 你信號就知你用咩卡，除非你喺30秒裏邊講完一次電話，即刻搣兩個電話抌鬼咗佢嘅啫。如果唔係你時都係用嗰個號碼，用嗰張卡嘅時候咧，嘥鬼氣咧，就知你係邊個啦 ，Peter Parker，你喺邊度乜都知啦。係咪？你諗清楚係咪？所以第一代嘅 Punisher 咧，佢住喺邊咧？佢住喺地下水道，好似忍者龜咁，係啱㗎。尤其是呢一個嘅年代，你喺地面上面，你有咁多係5G 網絡覆蓋啊，咁多 CCTV，咁多人有手提電話嘅時候，即係隨時即係高清去拍低嘅時候咧，你唔喺地下生活咧，你冇可能隱藏到你嘅地點㗎。所以其實你而家再諗翻轉頭，個蜘蛛俠周圍喺天台度跑嚟跑去，然後就去到人哋屋企，然後就爬入屋，唔知你喺嗰度，冇可能嘅。呢個此其一。其二係咩咧？其二就係即係呢個年代咧，開頭都冇咁覺嘅，但係尤其是而家啲5G嗰啲嘅 CCTV 太勁啦。有兩幕咧，Spiderman 除罩咧，我覺得好礙眼嘅。譬如第一就係佢當失戀啦，你知道Zendaya 嘅 MJ 咧，即係有拍拖啦，咁佢好似自己冇行咧，咁就好唔開心喺天台度跑。咁依家落雨咁我照錄啦，冇辦法，有埋環境音，哇好大雨添！即係尤其是喺你天台咧除罩跑咧，即係傷心欲絕啊嘛。講真，你天台跑嘅時候你就可以除罩噶啦。佢喺病房你醒嘅時候都話自己面罩喺邊啦，你都有呢個嘅 alert，你有呢個醒覺啦。你冇可能天台跑嘅時候就冇問題喎，天台冇 cam 嘅咩？係咪啊？你好多時候你天台會鎖喺度門，或者有 cam 睇住，諸如此類咁樣，或者你嗰啲高空拍攝嗰啲 cam 睇下有冇人哋睇下有冇人係亂咁高空雜物啊！呢啲 cam 一定有㗎啦。咁美國樓嘅情況未必似旺角，咁但係點都有啲 cam 啩。咁你就算係夜媽媽咁跑，係可以除罩㗎啦咩？咁另一幕就係你譬如喺監獄嗰度咧對住守合會啦，其實就同緊阿 Jean Grey 講緊嘢咁又係俾阿 Jean Grey 知道自己真身就除罩。喂，咁你監獄啊嘛，你大把 cam 啦，拍低咗你個樣㗎啦。即係 Jean Grey 嘅能力，我相信唔會係破壞晒所有電子產品啩，或者可能有1% 嘅電子產品仍然運作嘅時候，係咪都應該戴翻個罩先呢？咁呢個又係有啲奇怪嘅位嚟㗎。即係尤其是你電影裏邊咧，你塑造到蜘蛛俠本身就係好聰明㗎嘛，高材生嚟㗎。咁又喺病房嘅裏邊一醒就話面罩喺邊嘅時候，佢咁 alert，咁你冇可能有攞到兩幕係唔 match 嗰套戲。咁呢個又係有少少扣分嘅地方嚟㗎。咁有啲師兄都講咧，佢冇咗 boss fight 嘅。咁我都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彈位嚟㗎。咁冇咗 boss fight 嘅情況又似咧 Deadpool and Wolverine 咁樣樣。我嗰個影評我都有彈嘅。最後兩個喺度 show 肌肉嘅啫嘛，尤其是狼人企喺度喺度谷又就喺度電冇啦。咁就搞低咗個光頭妹，咁今次一樣咯，就係純粹係靠一個心理輔導就完，咁就唔好睇，應該打鑊金嘅先係啊嘛，咁就冇嘅，咁就非常非常可惜啦嚇，咁冇辦法啦，因為 Jean Grey 佢仍然有良知，所以咧就最後關頭喺心靈上面咧就同呢個 Auntie May 有傾談咧，就開解咗佢，咁啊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冇咗 boss fight 咧係爭啲嘅，同埋咧有啲師兄都講得啱嘅，即係佢哋好中意第一代蜘蛛俠，我都係嘅。如果你要我稱，我都覺得第一代係最好。點解咧？因為最有新鮮感。我唯一唔滿意，我以前都有講嘅，就係喺體內射蛛絲咧，我就接受唔到嗰下，因為不嬲漫畫設定係要撳掣嘅，係有一個嘅小機關，有 gears 嘅要換彈殼咁樣嘅。咁你慢慢你有變異之後嗰個發展 OK， 但係你第一代嗰個哇一嚟就自己喺度射係好核突嘅。咁但係 anyway 咧，整體嚟講咧，我而家對比下特別欣賞，真係啲奸角係好標誌性同埋夠出。
你話 Green Goblin 綠魔然後之後嗰個嘅 Doc Ock 八爪魚博士好出係非常出。咁之後仲有沙人啦，然後之後嗰個 Venom 啦，同一時間嘅話沙人Venom咁然後再面對佢自己個心魔變咗係 Black Spider 嘅時候咧，第3集都好精彩。咁所以有見及此嘅時候，因為啲奸角好出咁所以點解上一集嗰個嘅第3代第3集咧嘅3代同堂咁多人中意咧？雖然有好嚴重嘅北西我覺得，咁但係好多人都中意咧，因為出翻一啲真係經典嘅奸角。咁我自己一對比之下一稱又係嘅，即係咁多個奸角都係第一代嗰啲最出最好噶啦，冇辦法一來嗰啲又係老戲骨。所以一對比奸角咧，今次嗰仲冇埋 Final Fight 咧個 Boss Fight 咧，咁又係扣啲分就咁解啦。由 Punisher 啦 ，Punisher 嗰度咧有人認為係豬隊友，所以扣好多分。咁我都覺得係都幾豬下嘅。咁有時咧頭先都講咗 Spider-Man 應該係高材生啊嘛，但係你第一幕嗰啲咧，佢同阿 Punisher 有交手戲咧，喺我覺得咧 Punisher 咧喺大街裏邊追住個裝甲車咧，你開荷槍實彈咧會傷到其他人。所以咧，佢都唔理嗰個裝甲車繼續步走咧，去搞掂咗 Punisher 先咧。嗰一下我第二次睇都係覺得好怪。理論上你應該一齊合作我唔知嚇。總之佢制止咗 Punisher，再去追車嗰度咧，我覺得係有啲膠嘅然後咧到第2次嘅豬隊友就係咧 Punisher 自己請纓咧，就去咗個 Department of Damage Control 裏邊嘅總部啦 HQ 啦，佢自動請纓嘅。咁由 Spider-Man 有冇制止佢仲話一齊分工合作。咁你去捉 Jean Grey，我就搞阿Hulk。咁但係你諗深一層都知，喂 Jean Grey 可以心靈控制啊嘛。就算你提咗 Punisher，唔好踏入去30尺直徑之內啫。咁但係都唔 work 件事所以呢個都係送頭咧。呢個又係扣分嘅，好明顯送頭，你都知道係送頭噶啦。咁嗰個位其實就真係爭啲嘅。咁有啲師兄都更加唔滿意，就係又係最後豬隊友，你開槍然後打傷 Spider-Man。不過我自己再睇一次嘅時候咧，因為佢哋之間失聯，咁佢嘗試 Punisher 係嘗試打俾阿 Spider-Man， 但係 Spider-Man 俾手後背打到抽筋嘅時候咧，咁就冇聽到個電話，咁所以即係冇辦法啦。Punisher 就當機立斷用個狙擊槍，咁遠距離諗住搞掂阿 Jean Grey 嘅。咁我自己覺得都無可厚非嘅。咁但係嗰粒子彈係咪真係貫穿力場咧？咁呢個就係電影漏咗講解嘅地方。你講解少少就 O K 嘅啦。譬如摸一摸個力場，其實如果有啲畫面可能係 Punisher 試下摸個力場，如果佢手去摸得過咁，即係子彈可以穿得過啦。只不過可能摸嘅時候唔舒服可能會震咁。咁抽翻隻手出嚟，咁佢少咗個畫面嘅時候咧，大家就會問：咦，究竟 Jean Grey 嗰個力場係排他㗎，定係純粹係控制入邊人嘅心思啫？咁呢個可能有少少遺漏咗，就唔係去到咁通順啦。咁同埋可能即係 Punisher 太多豬隊友時間咧，咁又係有啲奇怪嘅。咁但係我都係嗰句，佢臨尾去稱讚 Spider-Man， 或者係臨尾守護喺 Spider-Man 嘅床邊，甚至有少少咧眼泛淚光流淚啦，可能都係一啲讚位嚟嘅。同埋我之前有講過咧，Scorpion 手後背可能都變得幾工具人下啦。甚至可能今次嚟睇阿 Hulk 就係嗰一場咁冇打對立咁樣冇啦，咁都可能變得好工具人，但係冇辦法啦，因為你要好似走馬看花咁樣俾你睇唔同嘅敵對角色咁先精彩好睇啊嘛。咁今次都留意到咧，就算阿 Zendaya 嗰個男朋友咧，都係第一幕出就冇，咁有啲爭啲嘅。你試下諗下，如果佢出現多2-3次，可能最緊要關頭咧就唔係阿 Peter Parker 俾佢一個擁抱。係佢個男朋友俾佢個擁抱啦，哇！你可以諗下嗰種痛，即係唔單止喺你面前啜你條女喎，攬你條女，又帶走佢咁樣，咁就好痛哇！咁但係又呢個位又爭少少啦。既然係工具人，可以再用多少少都係嗰度1分鐘都唔使嘅啫。咁所以嗱整體嚟講咧，我都話係一定係 above average 嘅。咁嗰啲嘅沙石咧係純粹，我覺得如果你要將一套電影咧推到一個經典層次咧，咁嗰啲細節位咧其實係需要處理。尤其是我哋對啲前作有記憶嘅人咧，所謂更加有要求嘅。有啲先覺得睇唔好博古啦，講下開心咪得咯，我知。但係有時人生嘅嘢點講好咧？仲有好多時候我對現實係有要求同埋我小氣有記仇以至到我會睇一套電影嘅時候咧，我都會更加有要求咁解。即係可能一個例子可能嚴重啲嘅，譬如話
個兇手咁計啊，兇手，我當你5年後、10年後，你揾到佢出嚟啦。算啦，過咗5年啦，過咗10年啦，佢有佢生活啦，佢而家改邪歸正噶啦。咁你係咪完全接受佢咧？冇可能噶嘛！呢啲永遠都有追訴期㗎，唔會有豁免嘅喎。殺人兇手喎，殺人兇手喎，點都記住佢。咁依家類似係咁樣樣。佢有啲嘅 bugs 嘅，之前我都講咗有啲 bugs，佢繼續遺落嚟，其實我哋要記住嘅。如果唔係嘅時候咧，我哋又好難完全去評論咧呢一套電影佢好同埋唔好嘅地方，或者有待改善嘅地方啦。你當我係一個有要求嘅人啦，如果唔係做咩入嚟聽影評啫？如果唔係你話覺得好睇咪得咯？你睇一啲一路讚落去嗰啲咪得咯？你唔使聽我一定專係要轉去啲壇位㗎，係咪？即係如果唔係點解要入嚟啫？你入到嚟就係想聽一啲咧其他台唔會講嘅問題啊嘛，係咪？如果你非常嘅分享，請拉 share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Look out, here comes the Spider-Man.